歡迎收聽線上兒童廣播節目《懶瞓豬講故事》。依家成為我哋喺 Spotify、Apple Podcast 或者 YouTube 嘅月費訂閱會員，就會聽到額外開放俾會員嘅故事啦。今日要講嘅故仔係《大火之夜》，作者阿粒。喺一個都市入面，有一個小朋友叫瑤瑤，佢每日夜晚瞓覺之前都會望下美麗嘅星空。不過有一晚，佢發現天空變咗橙紅色啊！佢好驚訝，所以佢指住個天空問媽媽：媽媽，點解出面個天空咁紅㗎？係咪有人放煙花啊？媽媽望住瑤瑤指住嘅地方，見到遠處有啲火光紅紅。嗰度唔係放煙花，係火燭。咁佢哋係咪冇屋企返啊？依家消防員叔叔同埋好多大人會幫手，唔使太驚。但我真係好驚啊！個天變得好可怕啊！佢好似發緊嬲啊！媽媽拖住瑤瑤嘅手，同佢講：你可以驚㗎，因為你有擔心人哋嘅心。不如我哋一齊冚住被仔瞓喺度。你同媽媽講，你諗緊咩啊？然後媽媽同瑤瑤一齊冚住被仔，手拖手咁瞓喺床上面。瑤瑤話：媽媽，我喺度諗，如果啲火燒到嚟我哋屋企點算啊？發生火燭點算啊？啲火燒到去學校點算啊？瑤瑤諗到咁多，可能係因為你好在乎屋企同學校。我都有諗過㗎，不過依家火場離我哋好遠。嗱，我哋喺呢度，火燭喺呢度中間隔咗呢啲地方，而且嗰度已經有好叻嘅人喺度幫緊同保護大家啦。瑤瑤聽完，佢諗咗一諗，再問媽媽：咁小朋友可以做啲咩啊？我只係識驚，咩都唔識做。唔係啊，你已經做咗一件好重要嘅事啦，就係將你嘅諗法話我知咯。但我腦裏面不停出現紅色嘅天空啊！媽媽聽完，教咗瑤瑤一個方法，就係大啖吸一口氣，然後一邊慢慢呼氣，一邊諗：依家我喺一個好安全嘅地方，可以重複幾次㗎。媽媽仲話：瑤瑤放心，就算你瞓着咗，有危險發生，我都會叫醒你。好啊，你記得叫醒我啊！到咗第二日，瑤瑤返到學校，好多同學都討論尋日見到火光紅紅嘅天空。有啲同學話見到好多消防車，有啲同學就話聽到好嘈。但瑤瑤好安靜咁坐喺課室嘅一邊，佢喺度畫緊畫。同學問佢點解畫畫，瑤瑤就話：我想將我嘅心情畫出嚟。瑤瑤畫咗一個戴住黃色頭盔，手上拎住一條水喉嘅人。我想多謝消防員叔叔。瑤瑤又畫咗一間屋。我想嗰度嘅人可以快啲返屋企。瑤瑤又畫咗一架玩具車。我想嗰度嘅小朋友
有玩具玩。瑤瑤畫咗一個笑哈哈。我想嗰度嘅人開心返。慢慢，瑤瑤附近坐咗好多小朋友，大家都開始畫起畫嚟。有人畫咗棵樹，因為大火燒咗好多樹；有人就畫咗啲花，因為大火燒咗好多花；有人畫咗一間狗屋，因為好多寵物冇咗屋企。老師入課室嘅時候，發現好安靜，原來大家都喺度畫緊畫。最後，老師仲將大家嘅畫合拼成為一張超大張嘅希望畫。到咗夜晚，瞓覺之前，瑤瑤又望住天空。原本尋日火光紅紅嘅天空，又變返漆黑一片嘅天空啦。瑤瑤話：媽媽，我而家冇咁驚啦，只要有人一齊，我就會變得大膽同埋冇咁驚啦。小朋友，呢個世界唔會永遠都平平靜靜，但只要有人一齊，害怕就會變得少。即使發生可怕嘅事，我哋一齊深呼吸，然後諗諗可以做啲咩微小嘅好事啊！大火之夜，芝芝飾演瑤瑤，卡文飾演媽媽。如果你鍾意聽爛瞓豬講故事嘅故仔，可以喺 Spotify、Apple Podcast 或者 YouTube 俾我哋嘅節目5粒星星㗎。假如想緊貼我哋嘅故事播放時間，或者知道點樣報名講故仔，就要 like 或者 follow 爛瞓豬講故事嘅 Facebook 啦。記得得閒就聽爛瞓豬講故事啦。